上個月我屋企人去咗英國搵我，咁啱佢哋去嘅嗰幾日係熱浪，有成33度，好似係70幾年嚟英國最熱嘅5月。咁英國大部分地方都係冇冷氣嘅，因為佢哋好少可會咁熱，90%地方啦。跟住咁，我哋嗰一日嘅中午就去咗大笨鐘嗰度影相。咁就附近都係冇任何高樓大廈嘅。咁烈日當空，你可想而知係大家都大汗滴細汗咁樣啦。咁去完嗰度呢，我哋就去咗市集。咁行到入個市集，我屋企人就話啊，好口渴啊，想飲水，淨係想飲水。咁行咗3至5分鐘都揾唔到有水賣，咁我就話不如我去買啦。然後佢哋話一齊去啦，咁好啊，一齊去啊。就行咗5至10分鐘喺太陽底下。咁一入到個超市，都係冇冷氣嘅。然後我屋企人咧就指住 pet 水，成12定16支水，跟住佢就話我要呢個，我哋買呢個。跟住我就話，吓，我哋5個人啫喎。佢話一個人攞2支水有咩問題啊？我話吓，5個人條數都唔係，都即係唔合理咯。就係喺出邊咁熱，你仲要攞住2支水行，咁仲不如買支大支嘅水大家 share。跟住佢就佢唔明咯。然後咁其實佢燥我都燥嘅，咁咪大家都燥咯。最後佢一個人買咗2支1.5 litre嘅水，我唔知佢係咪要同我作對定點咯。